大家好，我係香港城市大學中文及歷史學系 EF3 嘅學生黃依琳。得知學校提供實習嘅機會，特別是編輯文書方面嘅工作，我深感契合，所以借此機會去推薦自己。喺學術同埋技能方面，我有紮實嘅中文根基，喺 DSE 中文中曾經攞得5星星嘅成績，有夠高嘅文字表達能力。同時間喺大學主修嘅成績亦都維持3.3以上嘅。喺處理細節方面嘅工作，無論是過往喺研究學院擔任文書嘅工作，去核對資料，定係處理論文時嚴謹咁樣遵循論文格式，我都力求準確同埋清晰嘅。我相信呢啲嚴謹嘅工作態度是一名編輯或者文書應該具備嘅工作特質。咁喺實踐經驗方面，我曾經係1對1同埋多人小組嘅導師，幫助學生去完成功課同埋解釋複雜嘅概念。我相信呢啲經驗唔單止鍛鍊我嘅解難能力同埋溝通能力，同時間亦都令我更加了解到點樣管理任務同埋如何耐心地因材施教。除此之外，我亦都喺學校不同嘅活動中擔任助手，去協調工作，進一步提升了我喺實質工作環境中嘅應變同埋組織能力。咁我相信我嘅目標唔單止係將我所學嘅知識運用喺實質嘅工作環境之中，我都希望喺當中去認識自身嘅不足，去不斷學習完善自己。咁我相信以我個人嘅經驗、自身嘅能力同埋與人相處嘅經驗，可以勝呢份實習嘅工作。多謝大家。